正嘅太陽曬得火辣辣，妹妹打電話嚟嗰陣，佢喊到上氣唔接下氣，尖叫住嗌救命，話爸爸卡住媽媽條頸，摑咗佢10幾巴。我諗都冇諗，揸車一路飛奔返去，推開門，啱啱撞正我爸指住我媽個鼻破口大鬧，叫佢滾返外家，根本嚟唔切諗。我抄起門口用嚟墊花盆嗰樣嘢，就衝咗上去，對準嗰個男人狠狠砸落去。7、8個長輩又拉又扯，先至冇搞出人命。阿毛尖叫，叔叔鬧我，所有人都鬧我大逆不道，話我點可以打自己個爸爸，反而對住瞓喺地下半天都爬唔起身嘅女人視若無睹。我扶起媽媽，搶過妹妹手上把刀，叫佢帶媽媽返房。跟住我一個人倒喺睡房門口，惡狠狠咁望住佢哋，驚咩啫？又未死。我嗤笑一聲，仲乜賭氣咪得咯？你哋使唔使咁大驚小怪？謝夢如，你係咪癲咗啊？呢個係你爸，你點可以打你爸？阿毛恨得衝上嚟撕咗我，但係視線一掂到我手上嗰樣嘢，又只敢企喺原地衝住我大嗌，打自己老豆嘅小畜生，你俾天打雷劈，唔得好死！佢叉住條腰，口水花四圍飛。我只係覺得好笑，我唔得好死，咁謝慶國就更加要以死謝罪。一個淨係識喺屋企惡嘅，冇用廢柴，除咗識打自己老婆，仲識做啲咩？有本事就出去對外人惡啊！我望住喺地下呻吟緊嘅父親，眼入邊一絲動容都冇，更加冇半點歉意。望住佢，同望住馬路邊嘅石墩冇乜分別。叔叔嬲咗，我就話你學壞晒啦，都唔知你媽平時點教你，教出個連老豆都打嘅畜生，你仲敢駁嘴？成間屋都係你嘅長輩，你居然敢咁樣講嘢。講完佢就衝咗過嚟，想教訓我，不過我都唔係好蝦㗎。早喺我睇清楚自己個老豆究竟係個咩人之後，我就幫自己報咗武術班，專門練散打。佢一拳向住我塊面砸落嚟嗰陣，我一個寸步踏前，手踭砸中佢心口，小腿向住佢膝彎狠狠一踢，當場令佢跪咗喺我面前。一路都當自己透明嘅阿嬸，終於坐唔住，一拍大咗，坐喺地下撒奶大喊：你憑咩嘢亂咁打人？你係警察定土匪？枉我細個嗰陣仲抱過你，買糖俾你食，你就係咁對你叔叔。佢一路鬧，一路又記住我對拳頭，唔敢行上前，只係企喺原地又嗌又鬧，成間屋嘈到亂晒龍。一路冇出聲嘅阿爺終於行咗出嚟，佢嘆咗口氣：夢如，件事唔係你諗嗰回事，係你媽先唔啱。好地地，你叔叔生日，佢喺廚房又掟又砸，黑口黑面喺度喃喃狗你爸都係激得滯先至喐手，唔係有心嘅。再講，一家人本身就唔分你我，佢喺廚房搞出咁大動靜，傳咗出去幾失禮。唔知情嘅仲以為我哋謝家人唔齊心。你爸脾氣係暴躁咗少少，但出發點係好嘅。食飯之前，你帶你媽同你叔叔陪過唔係？一家人和和氣氣先至叫好。一錘定音，三言兩語，佢就將呢件事定性成阿媽嘅錯，仲要我哋道歉。我忍唔住噗嗤一聲笑咗出嚟。望住呢個做慣一家之主嘅老頭，我忽然覺得佢好陌生，好核突㗎。果然係養得出一個家暴男嘅老豆，蠻不講理起上嚟，一套接一套，恨不得將所有錯都推晒落人哋身上。睡房入邊嘅妹妹突然尖叫起嚟，都唔知佢聽咗幾耐，忍咗幾耐。佢砰一聲推開門，塊面漲到通紅，指住仲捂住個頭暈陀陀嘅爸爸，把聲沙啞又尖銳：唔係啊，係爸爸唔講道理。本身今日講好咗要帶我去動物園，點知叔叔一家突然過嚟話要喺呢度慶祝生日，
爸爸就唔俾媽媽出門，死都要佢去買餸煮飯，冇一個人幫媽媽。娃娃同嬸嬸喺客廳撳手機睇電視，爸爸同叔叔佢哋就商量下晝幾點去釣魚。我走前走後拎零食斟果汁，屋企入面出面全部都係媽媽一個人做。爸爸仲嫌佢炒餸慢，鬧佢。媽媽只不過講咗一句冇人幫手打下手，佢就喐手啦。妹妹喊到撕心裂肺，佢叉住媽媽條頸，佢摑咗媽媽好多巴掌，冇一個人幫媽媽講說話，佢哋全部都喺度睇戲。客廳入邊所有大人都唔出聲啦，連頭先撒潑咒罵我嘅麻佬都冇再講一句。呢件事究竟邊個啱邊個錯？淨係聽妹妹喊到把聲都似帶住血，就已經分得清。最好笑係呢班所謂嘅長輩撥大眼講大話，硬係將一件根本唔係佢錯嘅事扣落佢頭上，跟住企喺道德高地審判佢，好似捱打水鑊，天生就係女人嘅責任。唔理啱定錯，總之全部都係女人唔啱。我掃咗一圈，好似鵪鶉咁收晒聲嘅叔叔同嬸嬸，一腳踢翻張茶几，食，做咩唔食死你哋？我語氣溫柔，咁鍾意食，下世投胎做豬啦，包保有人服侍。嬸嬸攬實叔叔隻手臂，有啲驚，你點可以咁唔講道理？我哋上門做客，佢做主人煮飯招呼，我哋係天經地義。再講佢係大嫂，本身就唔應該同我哋計較。最後嗰句佢講到義正辭嚴，好似喺度陳述緊乜嘢真理。我摸摸妹妹個頭，將佢推返入睡房，轉頭一腳踢落張凳度。21世紀啦，大姐，你冇手冇腳就去申請綜援，咪喺我屋企賴死做寄生蟲。我爸肯養你哋食飲，唔代表我媽有義務服侍你哋。一個月30日，起碼休5日喺呢度黐飲黐食，仲要拎埋走。你哋屬白蟻嘅，仲好意思講乜大嫂嘅義務？你有盡過一日做弟婦嘅責任咩？聽住我啪啪鬧咗半日，我爸始終都坐唔住啦。佢撐住個暈陀陀嘅頭，指住我塊面咆哮，全部俾我滾！呢間屋係老豆我嘅，你冇資格住。白眼狼，同你阿媽一樣，點養都養唔熟。早知你咁不孝，你一出世就應該將你掉咗。一連串粗口衝口而出，我掏咗掏耳仔，一臉不屑。呢聲滾，我由細聽到大都唔知聽過幾多次，好似所有男人都中意用呢個字嚟威脅女人。唔單止對住我呢個女講，以前佢同我媽嗌完交都係咁樣叫囂，有本事你就滾出老豆間屋，我睇你有邊度住。以前我係會驚嘅，驚自己俾人趕走，驚媽媽真係離開，驚自己冇咗頭家。但而家我大個啦，再聽翻同一句說話，我只覺得虛偽又可笑。好似一隻紙老虎喺度虛張聲勢，我屙咗一聲，得呀，我滾，我保證滾到遠一遠，呢一世你都唔使旨意再見到我。佢梗住條頸瞪實我，一個字都講唔出。佢老啦，已經冇以前咁有力，亦都唔再揸住呢頭家所有人嘅生殺大權，除咗喺老婆身上發洩自己嘅無能同自尊，佢仲做到啲乜？我笑住望佢，等佢繼續威脅，等佢衝口而出嗰2個字。唔係嘅話，我今日專登搞到件事咁大，為乜啫？踢茶几、踢凳都要用力嘅，偏偏佢就係死都唔開口。就喺氣氛僵到極點嗰陣，睡房道門再次俾人推開，一把微弱但係堅定嘅聲音由入邊傳出嚟：謝慶國，今次唔使你趕我走，我哋離婚。張玉珍，你發乜神經啊？你黐線㗎！話音啱啱落，成屋人好似上晒鏈咁，一齊出聲鬧佢。
當中就數我爸最大聲，佢指住佢破口大罵，話佢發神經，鬧佢發白日夢，仲話佢如果離咗婚，唔使3日就會餓死。呢啲說話以前佢都講過。嗰陣嘅媽媽每次聽完都係沉默，攬住我同妹妹一句都唔講，眼淚喊到濕晒我成個膊頭。但而家唔同啦，我握實佢隻手，媽媽大聲好返轉頭，我就係要離婚，而家即刻馬上。謝慶國，我受夠你啦！就算係一隻狗都唔會俾人咁樣打。我同你過咗差唔多30年，30年啊！你話打就打，當住咁多人面刮我10幾巴掌，將我嘅自尊踩到粉碎，仲叫我滾返外家。俾你打完，仲要俾人送返外家，俾人指指點點。你當我係乜嘢？你仲係人嚟嘅咩？佢越嗌越大聲，把聲徹底蓋過咗佢。以前佢俾人打完，總係要喊一場，喊自己嫁錯人，喊外家冇人肯幫佢撐腰。佢喊過好多好多次，今次係我記憶入邊佢唯一一次冇喊，因為我大個啦，因為呢頭家有我幫佢撐腰。媽媽，我終於可以成為你嘅依靠啦！我同妹妹一左一右拖住佢隻手，直勾勾對住嗰張漲紅咗嘅面。佢依然唔服氣，依然鬧佢唔係一個好女人，鬧佢冇良心，居然夠膽提出離婚。以前呢2個字係佢嘅專利，只有佢先有資格拎出嚟威脅人。但而家媽媽一字一句，字正腔圓，謝慶國，少囉嗦。既然你覺得過唔落去，咁我哋就離。地球少咗邊個都照樣轉，我亦都唔係非你不可。離婚係我俾你最後嘅體面。佢講唔贏就想揮拳，嬲到失晒控咁，想衝過嚟。我鬆開媽媽，隻手迎上去，一手捏實佢條麻巾，牢牢箍住佢，等佢喐唔到。咦，咁快就惱羞成怒啦？我陰陽怪氣啖講，我媽邊句講錯咗？你指出嚟啊！冇說話講就喐手破防啦。最後3個字我特登講得好重，直面佢嗰張扭曲嘅面，我覺得好痛快。我知道自己算唔上一般人眼中嘅好女，甚至有人可以鬧我一句狼心狗肺，但憑乜嘢呢？佢對我哋唔好，我仲要厚住面皮趕住去討好佢，我黐線嘅咩？我冇咁低賤。確認佢已經使唔到力，我先至鬆手，好似個戰士咁守喺媽媽身前，居高臨下望住眼前所有人。聽清楚啦，我媽話要離婚，唔理你哋點諗，今日我都一定會帶我媽走。以後橋歸橋，路歸路，冇事唔好聯絡。放肆！我爸指住我個鼻，仲未鬧完，環環一手捉實咗佢隻手，俾佢哋3個走。老太太怒口：走啊！我就睇下你哋3個可以活出啲乜名堂。一個冇人要，結過2次婚嘅老女人，帶住2個拖油樽，我就要睇下你哋仲可以搞出啲乜花樣嚟。媽！我爸皺住眉，明顯冇想成全佢嘅意思，把口嗌得再惡，佢心入邊都知自己有幾多斤兩，但係啱毛扯住佢隻手，一直都冇放開。謝慶國，你仲認我呢個阿媽？就聽我講，咩女人揾唔到，你偏偏要嗰個唔要面嘅潑婦。隔籬村老張頭前年唔係都娶咗個20幾歲嘅，你條件唔知好過佢幾多。話唔定仲有女人自己帶埋嫁妝送上門添。佢將個仔讚到天上有地下冇，嗰啲老夫少妻嘅例子張口就嚟，明顯講到佢心郁。再加上媽媽由頭到尾黑住塊面，望都唔望佢一眼。我同妹妹望佢仲衰過望仇人。佢忽然咬實牙關，得，張玉珍，你唔好後悔，離就離，邊個驚邊個。我話俾你知，冇咗我，你睇下，仲有邊個男人會要你？成日污糟邋遢，連頭髮都唔梳，都係得我忍到你。
既然你咁唔識好歹，我就成全你。講完，佢轉身拎起台面嘅車匙，大步行出去。睇佢個背影，竟然仲有幾分心急。媽媽一早已經對佢死咗心，見佢幾句說話就俾人同掂，佢亦都唔在乎。返睡房喺櫃桶拎出結婚證，跟住行咗出去。我同妹妹留喺屋企執行李，打包寄速遞，將屬於佢嘅痕跡一點一點全部帶走，一樣都冇打算留低。望住妹妹一邊喊一邊笑，走前走後執嘢嘅樣，我忽然有啲心酸。唔係為其他，就係為我哋兩個。一直以嚟，我哋都係媽媽捨唔低嘅牽掛。其實佢都曾經勇敢咁提出過一次離婚，嗰次係洗衣機整爛咗佢最中意嗰條皮帶。明明係佢自己除衫，連條皮帶都懶得除。出咗事就全部怪落媽媽頭上。大嘈一場之後，佢抬手就係一巴，扯住佢啲頭髮，將人由床上拖落地下。我喊到收唔到聲，抱住未夠1歲嘅妹妹，赤住腳跑去隔離村柏叔叔屋企道門求救。嗰一晚係我呢世人最憎佢嘅一次，亦都係媽媽第一次提出離婚。佢後來真係走咗，走向自由。但喺一次偶然遇見之後，佢親手折斷咗自己對翼，重新返咗入個牢籠，因為佢愛我哋。夢如媽媽唔走啦，佢摸住我同妹妹結晒痂嘅頭髮，皺晒嘅衫，喊到上氣唔接下氣，將我哋緊緊攬入懷入面。由嗰次之後，無論受幾多氣，無論俾人打幾多次，佢都再冇講過一次要走。因為租屋要時間處理，我先送媽媽返外婆嗰邊住2晚。我以為佢哋會心痛佢，會見到佢塊面仲未退嘅巴掌印之後，鬧嗰個男人一餐。但係事實係，外公閂埋門唔肯見，外婆就長枝短嘆。離婚對你有咩好處？你睇下你搞成咁，仲唔驚啲細路喺學校抬唔起頭？你仲帶埋啲細路返嚟，你唔驚俾人笑夢倩，話佢冇爸爸？聽阿媽一句勸，返去啦，家和萬事興，唔好俾外人講閒話。外婆，我覺得你講得唔啱。媽媽都未開口，妹妹已經由床上爬咗起身，直勾勾望住佢。我哋班同學唔會笑人冇爸爸嘅，大家要笑都係笑嗰啲打老婆嘅男人。要我講，爸爸先係嗰個應該抬唔起頭嘅人。佢打老婆冇出息，淨係識喺屋企惡。街坊鄰里要講，都應該講佢，同我媽冇關。外婆，你呢啲叫受害者有罪論。外婆講佢唔過，只可以將矛頭指返媽媽。我將話擺喺度啦，張玉珍，你真係當我係阿媽，就應該聽我講。你睇下我哋條村有幾多個上咗年紀嘅女人會鬧離婚？邊個人唔係跌跌碰碰、鬧鬧交咁過日子？邊個女人未挨過打？邊個女人結咗婚之後未俾老公打過鬧過？人哋個個都過到，就係你唔同，就係你咁多事，仲走返外家，我塊老面都俾你掉晒。佢一邊講一邊掟嘢，手上個盤砸到砰砰聲，成間屋裏裏外外都係埋怨同嫌棄嘅聲。佢一啲都唔心痛自己個女。媽，我唔會返去嘅。媽媽拖住妹妹隻手，異常堅定。謝慶國根本冇當我係人，唔好話尊重我。佢想喐手就喐手，想鬧人就鬧人。今日當住咁多人面前，佢一啲面都冇留俾我。我唔會返去，我冇咁賤。你真係唔識好歹。外婆嬲到把聲都震。呢個世界打老婆嘅男人多到係，佢謝慶國係獨一無二咩？再講佢除咗打人都冇其他毛病，唔賭錢，唔喺出面亂嚟，每個月又有俾錢你。咁嘅男人，你仲有咩唔滿意？佢隻手指狠狠篤落媽媽隻手臂，
督到紅晒一大撻。咩先叫好？打人唔算毛病咩？未俾人打死就算係好男人咩？媽媽冇避，只係平靜咁望住佢。媽，我今日仲可以企喺你面前好好講嘢，而唔係瞓喺醫院入邊。唔係因為謝慶國有良心，係夢仙佢拎住把刀擋喺我面前，係夢如佢趕返屋企幫我撐腰。我冇俾人打死，係因為我好彩，係因為我兩個女識得護住我，我捱得過嚟，從來都唔係因為佢。呢句說話佢講得好輕好輕，輕到幾乎淨係剩低鼻音。外婆掟嘢嘅動作仲係停咗一下，燈光下面嘅背影忽然駝咗幾分，但佢仲係繼續勸媽媽返去，勸媽媽聽話，因為由古到今，女人都係咁樣捱過嚟。另一間房嘅外公唔耐煩，慢住對拖鞋行幾步，推開門就向住裏面咆哮。你同佢講咁多做咩？唔聽話就俾我滾！嫁出去個女潑出去個水，邊有倒出去個水流返轉頭呢個道理？你當住咁多人面前唔俾面你老公，你叫佢以後點做人？仲離婚？你好意思講離婚？似你咁唔識做嘅，都係謝慶國先引導，換轉係我兩巴打唔死你。雖然我哋一早有心理準備，但佢說話入邊嗰種冷漠，仲係令人由心寒出嚟。嗰個係佢親生女啊，受咗咁多委屈，食咗咁多苦，佢做老豆嘅唔單止唔幫個女撐腰，連一句公道說話都唔肯講。反而幫嗰個一年到尾都嚟唔到2次嘅女婿講說話，呢個算係咩父親？我一掌拍落張台，喺妹妹忍唔住駁嘴之前企起身，行去外公面前。俗語話食人嘴軟，攞人手短，但係外公，你食緊我媽買嘅補品，着緊我媽買嘅衫褲，用緊我媽買俾你嘅手機，轉個頭就指住佢嚟鬧，怪佢冇照你心意去死。你知唔知呢種行為叫咩？叫端起碗食飯，放低碗鬧阿媽，就係專門形容你呢種人嘅。佢塊面一陣青一陣白，半日都駁唔到嘴，只可以硬住條頸嗌，話呢啲係仔女孝敬，叫我呢個外人少理。我呵咗一聲呀。收孝敬嗰陣就知佢係你個女，講完就即刻反面唔認人。你咁大年紀都幾潮喎，仲識玩兩副面孔。佢塊面谷到通紅。張玉珍，呢個就係你教出嚟嘅好女，難怪謝慶國打你，咁冇大冇細，一啲家教都冇，應該打就係要打，唔係遲早踩上你個頭。呢句說話唔可以話唔毒。佢把口講出嚟嗰個打字輕飄飄咁落低，卻壓到人透唔到氣。不過媽媽而家都硬淨咗，佢快步行上前，啪一聲將道門狠狠壓喺外公面前。得啦，唔好再念啦，冇一句係我想聽嘅。佢黑住塊面開口，夢如講嘅就係我講嘅，佢嘅家教就係我嘅家教。成日都話上梁不正下梁歪，我條上梁都係咁，我教出嚟嘅細路唔係一樣有遺傳，錯嚟錯去都有你份。你要鬧就鬧自己，返房鬧去。我一晚都唔想俾媽媽住喺呢度，驚兩位老人家真係做出連夜將佢送返外家呢種荒唐事。當日就拜託朋友過嚟接我哋，大包細包重新執好行李去住酒店。望住媽媽攣縮喺被竇入面瞓覺嘅樣，我同妹妹對望一眼，輕手輕腳行出房，喺走廊傾偈。家姐，我陪住阿媽幾日就返爸爸嗰邊。妹妹先開口，你帶阿媽去個好日子就得，我唔使你哋擔心。佢今年先得16歲。但有啲事已經睇得好通透，講到自己嘅問題，佢眼都唔眨就將自己撇咗出去。我一把攬實佢，把聲開始哽咽，講咩傻話啊！我哋3個一齊先叫團圓。
家姐冇錢，但家姐識搵。唔好再講返去啦，我哋好唔容易先至就快甩身，邊有自己再跳返落地獄嘅道理？但你會好辛苦，讀書要好多好多錢。佢咬住虎口，喊聲好細，但難過一啲都唔少。你都只係24歲咋，我唔想做你嘅負累，傻瓜。我抹走佢眼角嘅眼淚，兩姊妹之間邊有咩負累？你同媽媽好好地，就係我呢一世最大嘅願望。第二日，我哋3個搬入我臨時租住嘅屋，我又馬不停蹄出門睇樓。其實我唔係冇諗過一返工就接佢哋過嚟，只不過嗰陣手頭緊，自己都仲同人夾租，所以一路拖住。而家我諗通咗，有啲事係唔可以猶豫嘅。錢好重要，但亦冇重要到嗰個地步。咬實牙關租間大啲嘅屋，都只不過係多幾日加班捱夜啫。等我揀定未來幾年落腳嘅地方趕返嚟，仲未等我宣佈好消息，媽媽就先同我講咗一個。夢如，頭先我喺出面抹大門，有人讚我做嘢叻，想俾錢請我去佢屋企做清潔啊。佢搓住手上條抹布，順手將廚房啲邊邊角角抹乾淨。你室友都話我打掃得乾淨，比佢哋屋企請嘅保姆仲認真。我諗好啦，以我呢個年紀再去搵工，人哋都未必要。我冇學歷，又唔識電腦，但我手腳快，仲有一把力，洗洗刷刷、執屋做家務，呢啲我最拿手。佢一路講一路笑，嘴角嗰度弧度全都係開心。以前喺屋企，我爸成日話做家務唔算貢獻，將佢為成頭家付出嘅一切踩到一文不值。呢啲說話聽得多，佢自己都俾人洗咗腦，成日覺得自己乜都唔配。但係一行出嗰頭家，踏入社會，佢編出嚟嗰啲大話就不攻自破。咩做家務即係得閒，咩離開男人你就一無是處，全部都係廢話。當佢靠住勤力能幹，喺一班僱主口中得到一致好評之後，佢學得更加落力，成個人充滿一股生氣勃勃嘅力量。我覺得我媽重生咗，佢除低嗰身暗淡嘅舊衫，重新發光發亮。我為佢自豪。只不過陽光背後總會有黑暗湧緊埋嚟，俾乜啦啦住話，遲早有大學生帶埋嫁妝送上門嘅爸爸突然醒覺咗。嗰日朝早，我哋照常出門，一開門就見到鬍鬚邋遢、一身潦倒嘅佢企喺門口，對眼紅晒。佢即刻行上前想攬住媽媽，俾我擋住，隔住我呢幅牆。佢扮到心情款款，玉珍你返嚟啦，我知錯啦，屋企冇咗你真係唔得。你唔知呢幾日我點過，連碗麵都冇人煮俾我食。以前我成日話你唔好，但到你真係走咗，我先發現冇你一日都過唔到。講完，佢由身後拎出一支玫瑰，想栽落佢手度。媽媽根本唔接，反而噗嗤一聲笑咗。呢啲說話連3歲細路都呃唔到。你邊係掛住我？你係掛住嗰對唔使自己拎嘅碗筷，掛住嗰身唔使自己洗嘅乾淨衫，掛住嗰個一塵不染、乜都唔使你操心嘅屋企。你想要嘅係重新過返皇帝生活，喺屋企有個任你打任你鬧嘅免費保姆，係重新撐起你嗰丁點破爛又可憐嘅自尊。謝慶國，我同你過咗差唔多30年，唔使你除褲，我都知你想放咩屁。我同妹妹喺旁邊做捧場，笑到前仰後合，佢塊面即刻變晒，連扮都扮唔落去，掉低一句我仲會再嚟，就急急腳走咗。我望住佢個背影，總覺得件事唔會咁簡單完。由嗰日開始，佢不停上門騷擾，變住花款講自己嗰啲漏洞百出嘅思念，為咗令人信佢。佢甚至發毒誓，話以後一定會對媽媽好，就算喐手都會輕力啲。一聽到呢句，我就想笑。
亦正正因為呢句說話，令我徹底睇清佢骨子入邊係啲乜。我唔敢賭佢會自覺，佢以前嗰啲劣跡亦唔值得我去賭。所以我決定搬得再遠啲，帶住媽媽同妹妹去第二個省，以後都唔返嚟。只係妹妹正值高考前最關鍵嘅時期，我同媽媽商量，再忍多一陣，等佢考完先走。但係佢連10日半個月都等唔到。嗰日我哋食完飯返嚟，行喺街上，佢突然由暗處衝出嚟，一手叉住媽媽條頸，反手就係一巴掌。賤人，俾面唔要面。老豆又送花又講好說話，你居然仲同我擺款。復婚聽到未？唔想俾我打死就跟我去復婚。佢越鬧越兇，完全就係一副暴徒模樣。妹妹尖叫住衝上前，死死扯住佢唔放。我掰開佢隻手，一腳踢到佢連退幾步，唔俾佢埋近媽媽。埋唔到媽媽身，佢就將目標轉向妹妹。佢明顯已經陷入施暴嗰種亢奮入邊，額角青筋都谷晒出嚟。我由後面纏實佢條頸，但係下一秒佢一手扯住我頭髮，將我撳落地下。眼見兩個女接連俾人打，媽媽癲咗，佢一個箭步撲向佢，攬實佢條頸，向住一邊樓梯拎咗落去。佢徹底放棄抵抗，連自己條命都唔理。咁長一段樓梯，佢話拎就拎，根本係抱住一齊死嘅心。但係衰人偏偏成日好彩，碌落去之前，佢伸手勾住旁邊條扶手，將自己拉返上嚟。但我媽媽冇。嗰一刻，我好似重新返到以前，返到嗰個抱住未夠1歲嘅妹妹，赤腳跑去隔離村求救嘅夜晚。嗰一日，我差啲就冇咗媽媽。警笛聲劃破夜色嗰陣，有人突然一把扯開我，搶走我手上嘅嘢。我拖住支滿手都係血嘅手，冇意識咁對妹妹笑咗笑，跟住就暈低咗。再醒返，已經瞓喺醫院。妹妹攬住我大喊一場，話媽媽冇事啦，已經脫離危險，而佢亦已經俾警方拉咗。有個熱心阿姨睇到成件事經過，幫手報咗警。妹妹抹走眼淚，把聲凍到好似把刀。今次佢唔死都要甩層皮。冇咗嗰本紅簿仔，佢一條蓄意傷人已經判得唔輕。只要我哋堅持唔和解，唔接受任何調停，佢呢次監係坐硬。最後幾個字，佢咬得特別重。佢徹底恨透咗嗰個人。一次又一次嘅暴力之後，嗰丁點微不足道嘅父愛早就磨到乾乾淨淨。所以喺媽媽休克，我亦暈低嘅情況下，作為現場唯一清醒嘅當事人，佢回答警方嘅只有4個字：絕不原諒。任由外人點樣目瞪口呆，話佢無情，話佢連親生爸爸都狠得下心去告，佢都冇動搖，我都一樣。挖賴喺醫院走廊地下撒潑大喊：佢係你爸呀，你點可以咁狠心？就算佢真係做錯咗啲乜，你唔可以睇在佢係你爸嘅份上原諒佢咩？你真係忍心睇住自己爸爸去坐監？爺爺就試住同我哋講道理，佢係做得過火咗少少，但做仔女邊有一直憎住自己爸爸嘅？打斷骨頭仲連住筋，何況夢善第時唔係仲要考大學做老師咩？有一個有案底嘅爸爸，你哋政審肯定過唔到。一個灑潑，一個恐嚇，為咗嗰個人真係乜都做得出。我扶住床邊企起身，望住呢兩個成世幫個仔執手尾嘅老人家，只覺得可笑。政審呢件事我查過啦，會影響嘅係佢自己啲仔女可唔可以入某啲單位，但就算真係有影響，都係佢打人打返嚟，唔係我哋告佢告返嚟。我妹妹想做老師，佢一樣可以去做。
佢第時企喺講台上，第一堂就應該講清楚咩叫犯法，咩叫唔應該忍。至於你哋講嘅骨肉親情，我望住無佬，你個仔叉住我媽條頸嗰陣，你喺客廳嗑瓜子，佢將我媽打到瞓喺地下嗰陣，你話佢抵死。而家你先同我講親情，太遲啦，我哋冇和解。開庭嗰日，我陪住媽媽坐喺原告席，佢着住新買嘅淺藍色恤衫，頭髮梳得整整齊齊，條腰挺得筆直。佢最後俾人判咗刑，由法院行出嚟，陽光好好。媽媽企喺梯級上好耐，突然講咗一句：我呢一世第一次覺得自己係一個人。後來我哋都係搬咗去外省。媽媽做家務助理，做出口碑，客人排期排到2個月之後，佢學識用手機計數接單，仲帶咗2個徒弟。妹妹考入師範大學，第1個學期就攞咗獎學金。有一晚佢哋都瞓咗，我坐喺露台，突然諗起細個匿喺被竇入面發過嗰個誓，等我大個，我一定要帶媽媽走。我做到啦。呢個世界有啲人，你叫佢一聲爸爸，叫佢一聲長輩，但佢哋從來冇當你係人，咁就唔好再叫。血緣唔係判決書，冇任何人有資格攞住佢，將一個女人釘死喺原地成世。好啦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。呢度係醒女褒故，用廣東話講女人清醒、翻身、反擊、衰人埋單嘅爽文故事。重生、打臉、翻身、報應、婚姻反擊、全家火葬場，我哋一樣都唔少。女人醒咗，劇情就爽啦。鍾意就記得訂閱我哋下期再見。